而家甚至乎行上天台見到人拍緊《無間道》第7集咁樣。電影好嘅時候，梁朝偉啊、劉德華咁樣就喺中間嗰度。佢都想去探班喺 Chinese 功夫，但係咁巧呢排香港電影業就完全夠係掛住發夢咁樣，喺個夢裏邊佢揾唔到。即係如果真係要嘅話，係要乜嘢？咁既然唔係嗰啲嘢嘅時候，我哋係有乜嘢？咁我哋真係打小人吸引嘅喎。係啊，剩翻係嘛？但係都唔好咁講，好似剩翻咁好勁㗎。咁你嚟專登睇嗰啲咩搶包山係嘛？係啊，搶包山嚟緊你有你搞你嗰啲咩嗰啲車又可以落水啊，又可以升天啊咩嗰啲啊，我哋唔緊要㗎，我哋有張保仔洞㗎。係啦，我哋有搶包山㗎。我哋都有啟德體育園㗎嘛，係啊，新嘅都有㗎嘛。我哋有咩啊行山徑啊咁啊係嘛？係咯，有咁多嘢，佢唔跑啫嘛，即係佢跑唔掂嗰啲地方啫嘛，都 OK 嘅嘛。但係我又覺得都係咁㗎啦，咁人哋俾得起啊嘛，即係覺得我覺得深圳俾得起。咁你香港咁亦都冇乜嘢嗰類嘢俾咁樣，咁咪咁咯。咁先勁，我覺得咁樣凸顯咗香港個地位啊！我熱配我都要嚟啊，係咪啊？平地我哋做到。咪就係咯，搭電車我都要嚟香港搭一搭，佢又冇纜車嘅內地嚇，我哋香港有呢兩屋架電車，係嘛？你生日幫你搞2次都得啦，係咪先？我哋係嘛？夾錢俾你得啦，係有底啊！我意思即係唔係佢 cheap。係啊，好多嘅係啊，叫抵玩啦，叫香港抵玩。你講話抵玩咧係啱嘅。如果佢留喺香港咧，即係睇埋，即係譬如我都係睇嗰啲咁講啦。佢話即係如果嗰個即係如果個市咁跌咧，嗰啲關稅咧，即係譬如有啲產品咧，我哋喺香港咧就係免咗個稅嘅，免稅嘅。咁其實着數嘅，譬如外國人嚟香港嘅時候，美國人嚟香港買嘢咧，佢好着數嘅。或者係內地嘅朋友嚟到香港消費某一啲產品咧，佢係免咗個關稅嘅時候，佢冇好似嗰邊咁要加重啊嘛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佢留喺香港嘅話咧，佢好似你頭先講嘅嘢，抵玩咯。即係佢要係買部嘢，覺得哇，原來美國嚟香港消費嘅話 cheap 啊呢度，即係你唱好一個叫香港好 cheap 嘅一個古仔啊 ，cheap 啊我意思，即係平啊。因為以往就係購物天堂嗰啲買咩都有啊嘛。咁但係如果抵係一樣嘢，因為嗰個稅項嘅問題，令到香港嘅嘢係哇零舍抵喎，買咩電話嗰啲，總之美國出越南出啊，即係嗰啲嘢咧 Nike 啊咩咁樣，咁外國人咪嚟咯。其實佢應該留低，佢應該唱好香港嘅故事，等埋個市先，等埋個市，等佢跌，等下我哋啲產品有啲來源嘅地方係免咗關稅而係好抵嘅，咁吸引西方嘅遊客，即係你嘅朋友啦，你自然都係西人啦，就同佢講。香港好 cheap 啊，即係咁樣嚇，即係而家抵買。你頭先呢